紫金街頭，我哋今日試下啲紫金人嘅宵夜。紫金人中意食牛肉，佢哋對佢嘅牛肉有一個特別嘅稱呼，叫做天光牛肉。呢些牛肉到了沒有？包兩個人呢度食咧，唔係話似潮汕食牛肉火鍋。我哋睇啲牛肉，可以看一下不？我都切了哦，都切掉了。是吧？要不要再買個給你看一下好不好？好，可以啊。瞧瞧，我知道，我刷過你的抖音。你認識我啊？我刷過你。幹嘛吃咯？你看查你的天光牛肉好不好？我去買一個給你看。啊。本來剛才11點多。10點老人賣完了。11點來的賣完啦，現在拿第二輪啦。對啊。等老闆去攞肉翻嚟。紫金人有幾中意食牛肉咧？聽講就喺呢度附近仲有牛肉一條街，佢哋都係晚上劏牛，佢哋對佢哋嘅牛肉有一個好特殊嘅稱呼，叫天光牛肉。你明唔明白點解咁樣叫咧？牛肉回來了，吊龍、黃牛、水牛。聽說這個南潭就吃黃牛，這個縣城吃水牛是吧？一般怎麼做？這條什麼？哦，牛掌。哦，三花趾還是五花趾？這個啊？這個是三花趾來的。三花趾。五花趾今天晚上給人家拿去。哦，這個吊龍。再加點牛掌做湯，搞點子醬炒牛肉。睇啲老闆以牛肉嘅手勢啊，三炒嘅紫薑牛肉，黃黃嘅喎。好，開吃。今日宵夜就簡單啲。一個紫薑炒牛肉，一個牛肉湯。啱啱全程睇老闆炒牛肉，想偷啲師，翻去我自己炒，睇啲會唔會老。把這湯配點香醋就好吃。好，牛肉很脆哦。這個新鮮的剛上。我說剛才我拍着你，我就想把這個師偷回去，回家自己炒牛肉。我不想偷師的。牛肉咧，如果你唔識炒，唔識到前面嘅醃味，你炒出嚟一定唔好食嘅。今日揀嘅呢個係脆口嘅三花趾，用啲牛腱，再加咗啲吊龍，煮翻個牛肉湯。用呢隻湯嘅高溫將佢一沖，咁樣更加好逼出呢個芹菜嘅香味。紫金人食牛肉咧，係非常之追求呢個牛肉嘅新鮮。牛肉你咬落去嘅時候，佢係會比較韌口少少，但係咧佢係好清甜嗰種水牛嗰種。嚟到紫金2日，早餐從白刀湯開始，中午可以食個大肉丸，跟住晚黑宵夜食翻個牛肉。呢個就係紫金人嘅1日3餐。老闆特意推介我要試下啲紫金嘅禪茶，一種小動物禪咬過嗰隻茶，好天然嘅蜜香味。食咗1日嘅肉啊，呢樣嘢正好解膩。繼續。紫金的天光牛肉，其實點解叫天光牛肉呢？我覺得應該叫天未光牛肉，因為紫金呢度呢，佢係講求要晚黑天黑咗呢個時候去劏嘅牛，咁呢隻牛係最新鮮最好食嘅，所以佢叫天光牛肉。天光牛肉是因為是晚上12點鐘前殺的嘛，那個天光牛肉嘛。哦，那牛肉比較新鮮嘛，肉質也比較爽口，再比較清甜。所以就是紫金人就這麼叫，是吧？是啊。而且這個牛肉你剛才講，在這個4個小時內4小時牛肉是比較好吃。老闆買單，唔得，單要埋嘅，唔得嘅，你唔得，我自己睇價錢噶啦吓。你話我聽啦，單要埋嘅。咁俾100蚊咯。100唔夠。夠啊！有一人家嚟食認住我100蚊，你要俾人哋噶咯。老細，100肯定係唔夠嘅，我知嘅。夠。老王，多謝老王。呢位老闆都姓黃。好啦，我要出去，我要食咁多牛肉。